跟個教友走去教會周圍蒲，佢拍晒心口話個信主實有好前途。佢話好，我就調教佢老母。佢話最好而家走去洗下個腦。咦，依間好噃，啲裝修 wonderful。啲教友攞住 folder 同房客做巴打，教堂以上睇住佢哋崇拜飲茶，都未坐定已經見咗兩個長老，傾咗咁耐，仲咁 active 咁樣落去，要傾到幾時？舊約傾咗半本，有型有款。耶穌講咗咁耐，又轉講聖經，嚟唱福音啦，用啱音嘛哈利路亞，又試下，然後去晒馬，踏上路牛時敵人就要瓜。粵語擺 band 啦，叫囂一下，全道鳩噏下，又信啦，又夠鐘掠水，共240，偷走啦教會裝英眼。未完崇拜已經上走先，牧師問我想去邊，望下隻錶，聽咗幾個鐘。飲杯水不如就咁送 ，Oh I don't believe it！ 啲奉獻真係 high， 啲11奉獻真係好仆街。英籍牧師你真係好打意，佢話哈利路亞。我想話攞聖經睇清楚啲啊！我老友話喂，你受洗先啦。我焗住參加，個心嬲到癲到當場屌喇媽。團聚於地劇，要掠水馬，聖體分享要14000碼，然後口噏，凡有聖靈還話兒是阿媽，無謂玩青瓜，有9公罵和弟兄姊妹扮托也，然後說2句，但這個發言爆秘密，教會都驚怕。過咗2日上返音樂台，講到揾教友梗係高登仲多啦。諗返響教會聽講道真係傻，加埋奉獻錢早知今日何必當初呢？上咗高登都咁多年，其實教會仆街人所共知，咪撚走去教會亂咁使錢，不如返佛堂信佛咯。如若非基督，你仆街啦！快趕急禱告覓變化，然後再懺悔，用愛與和平共行入教堂，陪伴真基督，永生稱霸，沿用的金句沒變化，期望歸天家就變作教徒，靠獻奉永生都得。如若非基督，你仆街啦！快趕急禱告覓變化，然後再懺悔，用愛與和平共行入教堂，陪伴真基督，永生稱霸，沿用啲金句沒變化，期望歸天家就變作教徒，靠獻奉永生都得啊！